咦，做咩個鐘響緊嘅？呢個咩嚟噶？甜蜜無限？哇！我要俾人閃盲啊！粉綠色嘅呢個糖嚟噶，好奇怪喎。點樣睇都好奇怪喎。等我嚟試下先。奶白色嘅，睇落好好食咁喎。太好食啦！到底係邊個送俾我嘅呢？我幾時變到咁肥噶？我仲係咁出汗，仲有啲雙眼無神同埋頭暈嘅感覺嘅。救我啊！我個心臟好痛啊！好重啊！鬼壓身啊！呢度邊度嚟噶？ Welcome to Paradise。你點解會打開咗呢個盒嘅？呢個盒係添加糖魔盒，係萬惡之源啊！打開佢之後可能會有脂肪堆積嘅問題，仲有心臟嘅問題，包括但唔限於高血壓、中風。我知道噶啦，再嚟多次，我肯定唔會再打開佢噶。俾多次機會你翻去重新嚟過一次啦。今次我肯定唔會再打開呢個萬惡之源噶啦。真係可惡啊！又嚟破壞我嘅計劃。健康食品同運動先啱我噶嘛。